老婆，我翻嚟啦。老婆，我今日翻屋企啦。8歲年，老婆，走啦，唔好留喺呢度啦。去你想去嘅地方，去你應該去嘅地方啦，自由啦，唔好再留喺呢度啦。我今日翻咗嚟啦。我唔知佢哋喺邊度揾到你。你個安樂嘅地方，唔使掛住我哋啦，唔使掛住啲村啊，你哋打死有。